呢隻民歌嚟喎，呢個邊個民歌啊？啊？係，真係民歌啊！民歌，你老友咧？你老友啊，同你派嘢個老友啊！屌小強，我真係派嘢㗎啦！今日邊啊？去呢個深水埗定係呢度啊？旺角火車站呢條。旺角山，使唔使跟住你啊？好。喂，今日特別節目，嗱我唔影人，影物資。嗱，租一贊助，仲爭啲咩啊，文哥？嚟緊我哋都會周圍派。唔係而家你爭啲咩嘢？冇嘢爭嘅，今日搞錯啊！我過啦，買生果啊！好啊，係嘛？但係你揾人車得㗎。有生果，有人捐生果俾我。嚟，買蘋果定橙啊？點樣啊？橙好啲。橙。係咯，我哋多個啦。哦，講啦，買箱。租哥派，租哥買箱生果，冇咁貴啊，大佬冇買黑牌啊，買啲大哥，買啲多就得㗎啦，文哥。喂，我見到文哥啊。Hello， 咁多位多多支持啊！希望你哋捐多啲物資俾我哋派。我哋叫以愛為家，以前叫無家者同行，一個名叫以愛為家。係咪啊？咩歌嗰個啊？邊個名？而家都唔係。流馬車。流馬車個係嘛？我哋唔係流馬車嗰個。咪文哥咯，嗰次流馬車咪拍你咯。流馬車好似跟我哋拍過。咪咯，唉，我都記得啦。佢嗰次眼金金都望咗啲女義工拍。嚇！咁仆街。但有冇？一食我。你傾下偈先。你做乜開直播嘅？整個文體嗰啲咩啊，即係要幫我宣揚下啦，肯定要。啱啱開啊嘛。我要8月17號幾點上庭8月17號。聽到？因為又唔係買得多，一箱好少嘢嘅啫。買一櫃就差唔多。多謝。一箱幾錢啫？橙，使唔使買多箱蕉啊？蕉擺啲喎。蕉同埋。係嘛？蕉好似抵啲喎，蕉。買箱蕉派俾露宿者。買箱香蕉。嗱，唔該。64歲，幾重啊呢啲？天箱老闆派俾露宿者。87蚊。87蚊好啊！係咪40磅啊？幾重嘅？40磅咯。係40磅咯，我記得係啊。係咪熟啲要？熟啲。熟啲得唔得？係因為佢啲即刻食咗。我幫你製部機，租。好得，俾現金我一定。好，而家租哥買香蕉啊！唔該。多謝晒租哥。阿老闆揀啲熟嘅，多謝你。唔該晒老闆。唔該晒老闆。身體健康啊，老闆。多謝晒。老闆。有橙。有橙。如果細嗰啲啊，如果72。全橙呢啲。呢啲113啊，呢啲生青喎。老闆，幾錢雙拍橙啊，老闆？咩多？嚇？咩多？呢最多嗰啲，最細嗰啲，因為我派俾露宿者，即係越多人。係咪113啊？呢個？呢度。四阿婆，我買啲橙派俾露宿者嘅。113隻，即係最多嗰啲好啲，係啦。派俾人㗎。係啊。 113隻嗰啲。係啦，最細嗰啲咧，即係多啲人要。嚇？呢113方。係113幾錢啊？嗰啲係307蚊。哦，咁貴啊？有冇啲平啲㗎？冇。最平都300幾啊？係。好貴喎！算啦，我派招算。我出少少力咋，本來都想，因為我冇袋錢，佢370蚊，我得八達通，佢唔收八達通，唔收信用卡，所以我冇錢俾。嗰啲係307蚊。哦，咁貴啊？有冇啲平啲㗎？冇。最平都300幾啊？係。好貴喎！算啦，我派招算。又係幫手。係啊。我唔會影你個樣。如果你要上鏡，我會嘅。但係你唔想上鏡，我會唔會影你？係你尊重。你想唔想上鏡？冇啦，你俾人溝嗰個就係冇啦。阿劉先生係跟住文哥先嚇。係啦，同阿靚女叫咩名？可唔可以講 ？Happy 啊 ！Happy。咁 happy，你個樣都 happy 㗎啦。我都 happy 嘅，我樣都好開心。嚇！我嗰日先俾蘭桂坊個人話我好笑容。哦，哇！仲有咁多人，go！有一次咧，我就想咁嘅，就幫阿細佬嗰個就嚟 NGO 嗰個就嚟做到慈善團體嗰個咧，就做盈利嘅。盈利我諗住話全數俾晒佢嘅。咁因為佢就唔知咩原因咧，就冇乜點揾我，咁啊算啦，咁我就又唔推。咁琴日唔係早2日咧，就見到文仔，咁啊不如咁啦，我哋個 target 咧就想喺呢度咧就做到盈利，做到盈利咧就第一轉
你知 YouTube 第一戰有第一次嘅盈利出糧噶嘛？咁第一轉咧就捐晒俾阿文仔佢哋，嗰個文仔又好，即係或者上次嗰個志願團體啲露宿者又好啦，捐晒出去啦。即係可能我淨唔係捐晒，即係買晒麥當勞券又好，買晒啦，買晒啲派晒嗰啲。跟住咧，第2個月咧就請你哋啲 follower 咧，邊個得閒就出嚟飲杯茶，食個包啊，咖啡又好啦，中菜又好啦，乜都好啦，係咁樣。咁第3個月咧就未諗定啦。如果真係第3個有盈利，又可能捐俾個細佬啦，係嘛？佢個 NGO 啦，即係有先講啦。咁而家咧距離唔係好遠嘅咋，因為我睇有冇心去推啦。咁今日為止